最受人歡迎嘅音響器材設計，我相信一個模擬嘅 analog 錶應該係人見人愛，但有錶冇錶都好，說到底你都係買音響器材，佢嘅用料同埋播出嚟嘅聲音得唔得都係非常之重要。當然仲有佢嘅價錢啦。今次同大家實試嚟自波蘭嘅音響品牌 Unitra 一套西裝合併式擴音機同埋 CD 機，唔單止復古外形夠靚仔，而且仲有個錶俾你睇。部機仲可以俾你揀 Class A 或者係 Class AB 兩種放大模式，任你揀。你話係咪有諗頭啊？ CD 播放機亦都有好多好得意嘅設計細節，所以今條片同大家睇睇呢部機究竟有啲咩過癮同埋聰明嘅地方之外呢，更加重要嘅就係呢個嚟自東歐嘅音響品牌，究竟佢出嘅音響器材係乜嘢聲？拆出嚟睇入邊究竟係乜嘢料呢？ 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就係 Bonner Unitra 嘅西裝合併式擴音機 WSH805 同埋 CD 機 CSH801。正式介紹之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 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呢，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開個擴音機先啦，連完線啦，有個遙控器，呢個卡片式遙控器啊。說明書。OK，哇，掂，有 analog 錶啊，喂，真嘅 analog 錶喎。開埋個 CD 機先。CD 機又係好靚，一套西裝開箱完畢。好，機背右邊開始睇起 IC 電源插，雙重絕緣機殼設計，所以冇地嘅。跟住輸入電壓230伏，耗電量咧9 W 嘅啫，有個 USB-C 嘅 surface 啦。最重要就係呢一組立體聲模擬單端輸出，同埋有兩組數碼輸出 ，RCA 嘅 SPDIF 數碼同軸輸出，同埋 Toslink 光纖數碼輸出。波蘭製造就係咁多。好，輪到擴音機機背右邊開始睇起 IC 電源插，呢個有地啦。上面有一個顛碼掣喎，咁得意嘅喺後邊喎。跟住咧有兩組唔係4組大型嘅 binding post， 同啲日本擴音機一樣啊，可以俾你玩 AB speaker 㗎。輸入電壓230伏，耗電量咧，哇呢個勁啦，500 W。雖然有地啫，但係可以俾你飛地喎。起冚嘅話咧，啪個掣搞掂。作為全功能合併式擴音機咧，佢係有前置輸出同埋後級輸入嘅。咩叫佢齊啊 ？MM 同埋 MC 嘅唱頭放大器都有。咩叫佢齊啊？有埋一組平衡輸入喎。但係點解佢 CD 機唔做平衡輸出咧？然之後最後咧就會有 total 5組嘅立體聲 RCA 單端嘅模擬輸入，又係波蘭做嘅。好，講講機面先，咁機面都好多掣㗎。咁首先右邊開關掣，跟住咧就係 Class A 同埋 Class AB 嘅選擇掣。冇錯，呢一部機係可以俾你玩 Class A 又得，俾你玩 Class AB 亦都得。跟住好大個音量掣啦，手感不錯，但係未到最靚嗰種。跟住有 AB 組 speaker 同埋 headphone 嘅輸出選擇。然之後你會見到有 balance 高音低音嘅音色平衡度選擇。如果你要校嘅話，就要將 linear 呢個掣拍上去。Contour 係 loudness 嚟嘅啫，冇乜特別。Direct in 咧就係直接變後級啦，左上角有個訊源輸入，咁你見到都好多組輸入啊。當然不可或缺嘅就有兩隻 analog 錶啦，呢兩隻 analog 錶首先靚，第二夠大個，同埋留意下個錶嘅讀數啊。如果你係聽 Class AB 嘅話咧，你係睇上面嗰排；如果你係聽 Class A 嘅話咧，就睇下邊嗰排。好，咁睇睇 CD 機嘅機面啦。呢個 tray 咧有個窗口仔可以見到入邊嗰隻碟喺度轉緊嘅喎。好，而家咁睇睇佢個 tray 嘅操作噪音同埋佢讀碟速度啊。咁同樣啦，喂，佢識自己刪嘅喎，出翻嚟先，攞翻個咪過嚟先，又係個咪擺得好近個 tray 啊，等你聽得清楚啲，係大聲咗好多㗎，比實際聽。好，嚟咯喎。OK， 幾快啊！跟住輪到 display 呢邊咧，其實咧佢係一啲電子墨水嘅方法嚟到顯示，所以你實際望落去咧係啲字好清晰，
咁加翻少少氣氛燈咧，睇起上嚟真係非常之靚啊！跟住有個旋鈕按跳播啦 ，Play Pause Stop 同埋開關掣。咁一 Enter 咧，你就見到有其他嘅設定啦。咁呢個設定咧，遙控器冇嘅，所以一定喺呢度設定 Display 嘅光暗嘅喎。咁其實主要係盞燈光暗啫。個機腳係異常地咁細喎。如果我係自己買嚟用咧，我一定會搞個機腳。波蘭 Unitra 咁係一間非常之大嘅廠嚟嘅，廠方差唔多所有音響器材咧都有做嘅。香港代理引入嘅型號咧，其中包括有合併式擴音機 WSH805，設計靈感咧係嚟自1970年代嘅音響器材，用當年 WSH205 擴音機為基礎，再加入現代嘅電子科技重新設計啊。拆開機殼睇到，雖然係一部合併式擴音機，但係佢嘅設計基本上係雙單聲道形式嘅，入邊總共用咗1586個零件啊。我哋聽聽廠方簡單嘅介紹啊。Hello, my name is Daniel and I'm working in Unitra dual mono amplifier concept with the full separation of left and right channel. The transformers inside the amplifier entirely made by us and only available in our amplifier. 由於機入邊做咗好多聲道分隔嘅功夫，所以規格資料睇到咧 channel separation 喺1 kHz 嗰陣時咧係大於100 dB。供電就唔使講啦，兩大隻 EI 牛。一個聲道一隻牛。水塘陣方面，俾功率管嘅電解電容咧就一共有48000 μ，另外都有啲 Widmer 薄膜電容同埋補品級電容啦。音量控制就係用日本 Apps 碳膜電阻產品啦。放大線路咧係用電流回輸架構，咁相比電壓回輸咧係更加難設計㗎，但係可以提升動態範圍同埋減少 feedback 嘅干擾。功率管咧就係用呢個安森美嘅 MJ15024啊。每聲道行一對，好啱啲 Class A 擴音機用嘅。咁功率方面咧 ，Class AB 模式之下咧，8盎嘅負載，每聲道輸出功率係80瓦，4盎嗰陣時咧125瓦。Class A 模式之下咧，8盎嗰陣時係8瓦。咁尺寸係如圖所示啦，重量係18公斤。咁至於部 CD 機 CSH801咧，金屬機箱，廠方俾嘅資料就唔多嘅，咁要自己睇啦。咁睇睇機入邊啦，一樣係環牛供電，解碼咧就係 PCM5102，CD 光學轉盤咧係 T-X 嘅喎，下邊再墊多一塊鐵閥籠嚟到做避震，動態範圍 96.33 dB，CD 16bit 動態範圍係96 dB 噶啦，模擬輸出持續增益 2.1V， 咁尺寸咧就如圖所示，重量係 6.9 公斤。好啦，咁而家咧我哋睇睇部機個溫度啦，哇，一睇就知道邊個熱啦，係咪先？右邊個 CD 機直頭冇溫度啊！其實我連開咗佢3日冇熄機噶啦，咁我睇睇個擴音機啦。而家擴音機咧係處於 Class A 嘅模式，咁你見到係45度，其實係誇張咗，因為佢係直接 scan 咗機入邊零件嘅溫度啊。嗱，機面嘅溫度係32度嘅啫，咁我摸上手咧係完全唔會辣手嘅，嚴格上係微暖嘅啫。好，咁而家係錄音，咁已經一套西裝啦，所以冇咩特別嘢搞。今集錄音我都係錄實體碟，推嘅喇叭咧，考慮到個價位咧，叫佢打大佬用呢個 Magical 嚟到夾佢啦。嗱，呢隻咧就係香港高級視聽展2004年嘅碟啦，咁係 SACD CD 雙層碟嚟嘅，亦都係呢個展覽裏邊咧咁多隻碟裏邊應該二手價最高，亦都係咁多屆裏面咧唯一一屆隻碟咧，如果你 keep 得唔好嘅話咧，佢係會自動毀滅㗎。好多歌都齊啦，亦都好聲啦，亦都好聽啦，咁所以即係啲人中意係有原因嘅。有幾年冇播佢噶啦，唔知擺落部機度有冇嘢聽呢？我哋而家試下啦。When I'm feeling blue, all I have to do, when I taste your lips, ooh, I start to shiver.
傳係大佬贏咗傳，我就請。你居然仍在世，係啦，估你早已見閻王。最尾嗰 cut 都冇事啊，隻碟冇事啊。有啲特別嘅碟啦，就係呢一隻華納唱片11月中文 sample 係啦，一個係1991年嘅11月就係拍呢啲歌啦。咁但係就寫得好清楚咧，隻碟係not for sale 嘅嚇。咁當然我喺二手鋪買翻嚟嘅。哇！第一首係劉錫明喎。一分分的變空，一天天的變空，一生中含淚無語問蒼天。如像我信自己，深深的相信你。如像我信自己。即係拎開呢啲碟咧，都有好多碟係幾得意喎嗱，好似呢一隻飛圖超白金精選，咁又有呢一隻 EMI 流行至尊。呢一隻咧，我係為一首歌而買嘅，而嗰歌手而家已經離開咗我哋㗎。若有天要被分開，我願山也踏破。試問人在愛戀中，可會完全被操縱？真係唔好意思，因為呢啲歌其實即係唔係話錄音好靚嘅歌。如果大家覺得啲歌嘅音質或者音響效果爭少少咧，就千祈唔好見怪，唔關個器材事嘅。希望大家明白。咁飛圖嗰隻碟揀咩歌好咧？呢首啊！若你去到布吉島，島主梗會話佢有個細路心口好早有夢。慢慢地陪着你走，慢慢。卡拉 OK 嘅畫面已經浮現咗我腦海啦。咁啊，錄音嚟到呢度啦。好，咁啊講一個聲啦，主要係想講擴音機嘅啫，個力水相當之唔錯嘅擴音機嚟嘅。好似而家呢一對 Magical A3咁樣咧，佢係推得喐嘅。咁當然佢唔係推得好好，好正常啊。呢個價位嘅好多合屏式擴音機都係冇辦法推得到一個3路4單元密封箱嘅大座地喇叭㗎啦。能夠推到出嚟個聲音咧，正常4平8穩嘅，咁我覺得已經係交足功課㗎啦。呢一部擴音機係有一個其他擴音機冇嘅特色，就係佢有 Class A 模式，佢又有 Class AB 模式。如果你係聽一啲即係比較靜態啲嗰啲發燒碟啊咁嗰類嗰啲音樂咧，咁我會建議你長期用 Class A 模式，因為用 Class A 模式咧係真係所有嘢都精緻啲、幼細啲，同埋個音色味道咧係好啲嘅。當你要聽 Counterpoint 會大聲少少嘅，聽古典樂會大聲少少嘅，好簡單啫，你咪走去拍個掣，拍翻到 Class AB 模式咯，擺座地喇叭或者係個聽有少少大啊，或者你聽歌比較大聲少少啊，或者你喇叭難推少少咧，我都係建議你用 Class AB 啦。咁若然咧你係鹹淡水交界嘅用家咧，咁都唔係好煩啫。部機有個掣嘅，你隨時可以撳佢。有得俾你撳好過冇得俾你撳，冇得俾你撳咧係咁啊咁難食係嘛？個聲音演繹咧係歐洲機嘅風格嚟嘅，有校聲嘅。咁所以如果有啲朋友話我想要日本擴音機嘅嗰啲結構啊、嗰啲功能啊，但係又想聽歐洲機嘅聲咧，咁好老實用一部真真正正歐洲製造嘅機咧，更加容易聽到歐洲機嘅聲啦。另外 CD 機，而家今時今日買 CD 機咧，其實你都好難買到一部有問題嘅 CD 機，因為 CD 機而家技術非常成熟，正正經經咁做咧，啲聲音已經好好聽噶啦。呢一部機亦都係一樣啊。好啦，咁讚咗佢咁多啦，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咧？因為個 CD 機嘅不足好明顯嘅，擴音機有 balance in 啊嘛。咁既然係一套西裝，咁點解你個 CD 機唔做一個 balance out 咧？咁我情願你收貴我幾千蚊，你俾個 balance 我咯，咁我會更加開心啦。好啦，擴音機有咩不足嘅地方咧？首先咧，雖然部機運作唔算話超級熱，但係點解佢唔超級熱咧？就因為佢嘅散熱做得好，即係你見到成個機頂全部都係散熱孔嚟嘅，機頂冇預留足夠嘅散熱空間，佢一樣會過熱，佢過熱就會影響效能同埋縮短佢嘅壽命，所以呢一點一定要留意。今時今日玩 Hi-Fi 嘅朋友咧，可能有啲人就會揀我要好智能嘅、好 lifestyle 嘅，但係亦都有另一批用家咧，就呢個時間我中意玩復古，我中意 vintage， 我中意 classic， 但我又驚驚地買部中古機翻嚟整多個聽。咁呢一套 Unitra 嘅合屏式擴音機同埋 CD 機咧，就係以復古傳統嘅 form factor 去俾一啲中意玩翻傳統 form factor 音響嘅朋友去玩嘅。好老實，你用呢套機，除咗聽緊佢嘅聲音之外咧，佢個復古靚仔樣，佢個復古 analog 標呢啲嘢，全部都係加分嘅。實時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睇兩部機分別賣幾多錢，同埋邊度可以試聽啦。今集嘅實時咧就嚟到呢度為止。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出嚟第一時間收通知。
除咗呢兩部機之外咧，我哋最近都試咗好多唔同嘅音響器材啊。咁啊呢部啱唔啱睇咧？啱睇可以睇埋佢。咁啊今集嚟到呢度為止啦。咁啊下集再見，係咁，拜拜。